我係嚟自霹靂州怡保，到我個年紀啦，今年就已經係69歲。我係偶然之間去驗身體，覺得我好似唞氣好似冇咩順，跟住我就去驗身，驗到我係有肺癆。不過我又問我個醫生係我點解會中肺癆，佢就話你以前你啲阿爸阿媽有冇中過肺癆，所以我諗翻起以前我細個嗰時咧，我阿爸係有中過肺癆嘅。跟住個醫生就同我講，係啦，你唔係而家中嘅，你呢個肺癆菌咧已經喺你個身體嗰度咧住咗幾十年㗎啦。而家你老開啦，你已經接近70歲、69歲，所以佢嗰個菌咧就嚟食你個肺，所以而家你覺得你唞氣好似穿開窿，跟住咧佢就 send 我去照鏡、驗血、驗尿，收個報告出嚟咧，證實開我係中肺癆，所以我係一個有燒煙嘅人。嗰個醫生就話：而家你中開肺癆咧，你就冇燒煙。咁我女同我講，老豆，不如你食呢個多糖水，同埋嗰個有一個食嗰個肺嘅，嗰呢兩樣你夾住一齊食，你就會快啲好翻。跟住嗰個醫生啊會夾同我會講，而家你食呢個藥咧係全世界種嘅係喎，呢種藥咧係有毒嘅係喎。跟住我同佢講，真係冇大啲藥響全世界都食藥，所以你一定係要戒煙。如果你唔戒煙咧，第日都唔知會點樣。我個心好擔心，好驚。跟住我女講：老豆你唔使驚嘅，係嘛？咁啊，按照醫生嘅俾嘅藥我食咁樣，同埋夜晚頭要吸一種好似啲 gas 咁樣，俾個肺比較好啲。我女又跟住我女咁樣照食嗰個多糖定，我就親自冷呢一齊食到。我 so far so good，我食咗9個月頭藥，我已經好翻晒。因為佢每隔一個月頭又要叫我去照鏡啊，又驗尿啊，又驗血，搞到我好多問題啦。但係我都會好感恩，亦都好覺得我肯去嘗試呢個產品幫到我食到好。因為而家我好翻仔咧，我一日都會食一擺呢個多糖甜嘅。冷呢咧有陣時咧，我一咳咧我就會攞嚟食。因為我係好驚食藥嘅人嚟嘅，所以我今日仲可以揸住個大錘去揼巴車，所以好感激大家同分享呢個視頻嚟俾大家。所以拜拜。